一拖二盒子到貨，呢個係我哋新出嘅，未拍 YouTube 嘅。咁如果有微信有興趣嘅可以，依家就可以私聊我哋。價錢相對嚟講會高少少，但係睇嘅節目會比較多。咁呢個有回紅噶啦 ，N 加 H 加 D 加呢啲都有嘅基本嘢。咁仲有個粵語專區，粵語專區撳入去咧，我哋睇嗰啲韓國劇集，佢都係粵語版嘅。打開一套俾大家睇下。我中意佢對其他人唔好，淨係對我一個好。哦，咁，我會努力噶啦，朱茵學。得啦，你唔需要努力噶啦，因為佢係粵語專區，所以佢所講嘅語言全部都係粵語嘅。咁你都可以睇回紅，呢一個位置佢有得睇回紅嘅。咁都可以睇嗰個英超足球都有嘅，打俾大家睇下。佢都有好多台啊，MyTV Sport 呢啲都有嘅。嗱，嗰啲台係比較多，Now Sport 都有嘅。直路嘅時間，馬斯奴咧都係對過維拉。仲有好多台，跑馬啦呢啲都有嘅。好，咁有興趣可以過嚟睇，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呢啲國家都有。